你哋已經係第5年參與我哋咧香港著名品牌㗎啦。咁啊，不如介紹下你嘅品牌先啦，好嘛 Raymond？好啊。咁啊，我首先好多謝阿 Alvin 邀請我哋聯設計啦。咁我哋咧就係一間咧主力啦，香港嘅家居裝修設計公司嚟嘅。咁我哋基本上係會有我哋嘅驗樓師團隊啦，亦都有我哋7至8名嘅設計師啦，咁亦都有裝修顧問啦，咁可以去了解客戶嘅需要啦，跟住幫佢做一啲佢哋貼心嘅設計，甚至咧有時咧我哋都會做一啲免費驗樓嘅，幫啲公公婆婆啊，甚至好似早排啦，好似1-2個星期前啦。咁都會有啲機構邀請我哋咧去華富村啦，有啲舊樓嘅搬遷啊。咁我哋就去嗰邊咧幫佢哋去做一啲講座形式啊，喺啲禮堂啊，咁啊教育嗰啲公公婆婆一啲裝修需要啊咁樣，希望可以回饋翻一啲社會啦。咁當然嚟到你哋呢邊，咁亦都多謝你哋邀請。咁我哋都會作出一啲合作啦，甚至一啲唔同嘅優惠方案啦。咁但係我又想咁問，你覺得咧你參加咗香港著名品牌咧，其實嚟到今年咧都已經唔係第1年㗎啦，好多年。我哋幫到你啲乜嘢咧？幫到都好多嘅其實。嗱，首先喺個知名度啦。咁因為坦白講喺裝修呢個界別啦，我相信大家都聽過咧。其實出邊啊，其實好多客戶咧，其實係佢好擔心咧，就係裝修質素，甚至爛尾嘅。因為我諗好多一啲報道啊，包括一啲東張西望嘅媒體啦，都有好多唔同嘅爛尾個案啦。咁變咗咧，喺呢個新城幫到我哋，就係起碼人哋會對我哋個信心大咗。即係參與新城廣播我哋特約嘅2個節目啦。係啦，咁當然爛尾呢樣嘢唔係我哋嘅標準嚟嘅，從來我唔會係用呢個標準去做生意。呢個太低啦。咁所以變咗起碼人哋俾到個信心啊，因為有時裝修其實個信心都好重要。咁另外我哋亦都有好多一啲案例啦，我諗差唔多有500個嘅真實嘅住宅案例，亦都好多業主嘅好評嘅。其實喺我哋嘅 channel 上邊有好多業主咧完成咗個單位之後咧，佢哋係願意咧企出嚟分享翻成個裝修過程佢哋嘅感受。咁啊滿唔滿意個單位嘅設計啊，個質素啊，唔同嘅部門去跟進，做得好先至會肯出嚟，一係做得好差先至肯出嚟。咁好差就唔喺你個 channel， 好差就係喺 TVB 嘅啦。咁所以咧，通常咧喺你嗰度出現嗰啲咧，一定咧就係做得好。不過其實正如咧頭先阿 Raymond 咁講啦，我哋個平台本身嚟講咧，我哋不做每一個行業淨係得一間，反而咧我哋係用嘉許嘅形式，所以唔同行業咧，你可能會見到，咦點解幾間可能類似嘅行業都做到香港著名品牌咧？嗱 Raymond 都係唔介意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行業好多唔同嘅一啲品牌，但係可以俾我哋揀到出嚟，亦認證到出嚟咧，只係有少數幾間，而呢幾間咧，我相信咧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多多支持。今日多謝 Raymond，多謝晒，好，多謝晒。